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節目。睇片之前呢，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多謝晒啊！ Hello，大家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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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係啦，啱啱打開啊，唔好意思啊，好，連啲宣傳 link 都未 send 俾啲地膽啊，忙到不得了啊！啱啱我先同阿馮初食完個飯，好啊，我支咪又開下閂下咁樣，奇奇怪怪啊，稍等一陣啊嚇。啱啱先同阿馮初食完餐飯，然之後又講住啊撲翻嚟，然之後就做直播啦，咁。希望大家幫下手啊 ，send 下啲 link 出去啦，幫手 share 啦，幫手 like 啦，建設性嘅留言啦。咁記得訂閱我哋幾個台啦，呢度啊最快新聞啦，香港新聞頻道啦，馮初先生啦，3個台都幫手嚇，俾個訂閱先啦，好唔好？未訂閱新嚟聽嘅朋友啊，撳一撳個訂閱掣先啦，撳咗個訂閱掣又可以留到言啦，係咪？咁今日咧係啦，幫手 like 下 post 啦，建設性嘅留言啦，幫手 share 我哋嘅直播去你哋嘅社交平台啦，尤其是係 Facebook 啊同埋 Thread 啦，仲有記得訂閱我哋3個台啦，包括最快新聞啦。香港新聞頻道啦，同埋馮初先生3個台啦，訂閱咗就可以留言啦。OK，今日直播唔會話太長嘅啫，個零鐘頭到啊，唔會好似上次咁樣咁5個鐘啊。今日咧輕鬆好多嘅，今日咧最主要咧就係我哋已經即係睇住個市幾日啦。今日唔會 block 人啊，唔使同人哋嘈交啦，唔會 block 人，有得人哋講唔緊要啊，打開門口做生意有得人哋講啊，唔使同人哋各位專心享受睇節目就得噶啦，專心聽我哋講嘢就得噶啦，唔使走去嘈交啊，當睇唔到就得噶啦，大把人會走入嚟噶啦呢啲日子啊，我哋睇住個市幾日啦，成單嘢嘅發展啦，睇到我咧就拗晒頭嘅，根本當中咧擺到明咧有好多係大話嚟嘅，好多嘢都唔係真實。OK，首先我只係講一樣嘢，到底你班人有冇去過派出所咧？我都感覺到相當疑。我覺得咧就有啲人有啲人冇咯，我覺得咋嗱，八姐咧我就姑且當有啦，佢有張回執，咁但係嗰張回執咧就只係證明佢有報案，咁咧就冇證明係啲咩其他嘢。咁之前都講其實我都咁講啦，你跌咗銀包都可以報案。唔係個八姐唔見咗條底褲都可以報案啫，都可以㗎，係啊，唔見咗條底褲係咯。咁我哋目前我哋睇到嘅所有嘅證據咧，都唔足以令到我相信咧，你哋呢單嘢咧係真係有立到案。多謝課金啊，多謝。係好難睇得。好難，因為回執冇錯，好閒嘅啫，係嘛？回執你有報過案就有回執噶啦。咁當中咧最主要咧，我哋就聽咗兩邊嘅講法。嗱，兩邊咩講法咧？包括咗就係蒲狗嘅講法啦，同埋阿八姐嘅講法啦。咁呢兩個嘅講法咧，係中間有好多嘢係矛盾嘅。今日我哋會同你哋一一去分析，到底嗰啲矛盾位喺邊度。咁為咗呢一集節目咧，唔需要 delete 咧。今日我哋係唔會播錄音噶啦，我係會口述翻蒲狗講過嘅說話啊。咁大家就可以去對翻蒲狗講嘅說話，我到底有冇添加或者刪減啊？大家可以去對翻。我係盡量咧去跟翻佢個原話去講，佢曾經講過啲咩嘢，然之後咧去作出分析嘅。OK，嗱，第一件事要講嘅就係當日佢哋話去龍鳳，即係我哋已經講咗啦。最早嘅時候，嗰一張相片喺呢個嘅3月31號喺呢一個嘅粉嶺樓嗰度，蟲蟲影到嗰一位金毛仔。OK， 然之後蟲蟲不斷去引導聽眾要去認為嗰個金毛仔就係阿蒲狗公。後來我哋喺上一次嘅直播5個小時嘅直播裏面，我哋已經係作出咗詳細嘅分析同埋比對，分析咗嗰一個喺粉嶺樓所謂俾阿蟲蟲影到嘅嗰個金毛仔，完全冇可能係蒲狗公嚟嘅。而阿蒲狗公係爭住認嗰一個人係佢，然之後咧就公開喊話，就話自己俾人欺凌，俾人跟蹤，就將呢一個罪名咧就推晒落去阿導遊嗰度。咁然之後咧，蟲蟲就發惡，就話：喂，我冇講過話係你喎，但係蟲蟲，我哋已經踢爆咗，你唔好扮，你一路都導向觀眾去講蒲狗公呢一件事係一個事實，有耳嘅人都會聽得出㗎啦。
你再扮嘢都冇用。好啦，從去時至去到今日呢單嘢發生咗幾日，呢個人完全消失失咗蹤。到底你從係咪因為任務完成而消失呢？到底發生咩事呢？我哋比對咗最主要呢，我哋今日呢，我先講係關於阿蒲狗講過啲乜嘢嘅說話，而令到我哋有所懷疑佢講嘅嘢係講大話。你哋可以喺留言板嗰度對我提出質，一路聽我講嘅時候，你哋可以俾你哋嘅意見，我哋會睇到，盡量有意見，我哋見到嘅話呢，值得講嘅，我哋都會去回答，好冇？集思廣益，大家一齊去幫手查案，睇下我哋查呢一單案，今日會唔會令到大家覺得有啲進展啊？我先講下，我係根據阿蒲狗喺2026年4月1日佢開封府嘅報平安，詳細講述 Hugo 現況導遊哥哥事件誰之過嘅呢一條嘅 YouTube 嘅直播。如果你冇睇過呢個直播都未必緊要，因為我會讀清楚俾你聽。OK，喺4分37秒，蒲狗話尋晚去咗海珠區嘅辦案中心。國內咧有分違法犯罪，犯罪咧就係去刑事看守所，最高層次咧就係監獄看守所，跟住到拘留所，跟住到辦案中心。去得辦案中心咧，佢話幾乎100% 瀨嘢嘅，遠距離有一個警察同佢落口供，佢咧就坐喺一張台被鎖住，然後落口供之後咧就掟咗入去啦。24小時內查出案件有答覆，睇下入咩罪，不會冇罪，近乎瀨硬。OK， 呢個阿蒲狗講好啦。喺6分半鐘，阿蒲狗話尋日約咗晏晝3點鐘。喺海珠區龍鳳派出所等候，已經約埋八姐去啦。3點10分左右，八姐問我仍未到，係唔係放飛機？蒲狗遲到，佢去到八姐好激動。Hugo 坐咗喺度，八姐有鬧佢。蒲狗衝埋去屌 Hugo， 問點解要跟蹤佢。Hugo 冇正面望住佢，望佢一路僵持。警察過嚟調解，八姐上咗去。不錄口供，落完口供之後，警察過嚟，警察話你話佢起人底，受害人住邊區就去邊區嘅派出所報警。蒲狗話佢拒絕咗，一定要而家落口供，之前已經報過警，唔能夠而家放佢走。情況同邵子峰一樣，所有受害人都報過警，告唔告得入呢？告唔入唔代表冇做過，告唔入係代表證據不足。好啦，提出一個疑問啊。咁提出疑問我講啦嚇，咁我第一個嘅疑問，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八姐喺3點10分啊，下晝3點10分啊，咁左右問阿蒲狗啊，仍未到是否放飛機啦嚇，咁明顯咧就表示咧蒲狗當日啊根本不用到場，根本唔關2026年3月28日凌晨報警事件，即係當其時即係俾人阿蒲狗公。喺夜晚佢話 Hugo 報警嗰件事件啦，即係俾公安撻咗啊嘛，喺直播嘅時候，佢去咗嗰個咩中路啊，同福中路嗰度，同福中路冇錯啦，做咗個直播，咁喺個街頭嗰度咧就係咁叫囂，咁然之後咧突然間去到最後咧就有個疑似公安就入鏡，我哋之前都懷疑過呢個公安嘅真假，因為咧因為畫面比較黑暗，咁咧我哋睇咧就覺得佢喺胸章咧係爭少少嘢嘅嗰套公安衫，OK，咁同埋咧嗰位公安咧感覺都比較 hea 少少，咁揸住個手機入場，咁咧同埋咧以我哋所知道咧，內地嘅公安咧係行孖必制嘅，即係話如果有公安去干涉阿蒲狗當其時嘅直播咧，咁照計喺現場就有2個公安。就唔會只係得一個公安喺度嘅，咁當其時咧，阿蒲狗表現都係相當之鎮定，咁令到我哋懷疑到底有冇人真係報警啊，定係呢個公安係咪假㗎咁啦？好啦，去到今日我都仲懷疑呢個公安係咪假嘅？點解？因為你哋成班人係冇證據，你哋有去過龍鳳派出所呢件事嘅，係冇任何證據，你哋只係喺度口噏嘅啫。OK。除咗阿八姐，我都唔知佢係咪去龍鳳嘅。總之佢有張回執就出到嚟。OK，嗱咁呢單嘢，咁如果冇嘅話，喂，如果冇呢件事件，根本冇報警事件嘅話，咁 Hugo 點解要喺第二日個3點鐘，即係4月1號係嘛？嗰日約咗係嘛？4月1號定係31號？4月1號係啦。點解要3點鐘？佢需要帶埋律師去龍鳳派出所咧？成件事係唔 make sense 嘅喎。係。係啊，係啦，
咁之後第二樣嘢啦，蒲九公咧就話佢咧遲到，去到八姐先去北陸落口供，但係八姐咧報案回執上寫住咧就係2:39下晝嘅，已報警案啦，明顯嘅時間不符，蒲九公講大話。嗱，我哋就咁單憑呢個咁少嘅位，其實就已經睇到蒲九公係講緊大話，因為佢係3:10左右先到，佢係遲到，而阿八姐嘅回執係2:39，明確寫住。你淨係呢一樣嘢都已經唔係好對啦。同埋呢一日嘅出現，佢點解會懷疑蒲九會唔會放飛機呢？其實從側面亦都證實咗，蒲九今日喺嗰一日根本佢係未必需要出現喺個派出所，佢只係去陪八姐去報案啫，而唔等。就算阿蒲九真係有出現，都唔等於佢同 Hugo 真係有單案係存在嘅。你哋明唔明我哋講緊呢個 point 先？好啦，最後有人提出啦，八姐，你哋記唔記得八姐佢話 Hugo 係冇帶律師嘅？佢係帶咗一個有紋身嘅人出現。紋身漢係呢個紋身漢，我哋從阿蒲九嘅所有言論裏面都唔發現阿蒲九有冇講過。呢一件事係完全矛盾嘅，佢哋兩個口供係對唔到嘅。你哋明唔明啊？大家再留意翻一樣嘢，八姐曾經喺佢嘅節目講過，話當其時阿 Hugo 係帶住一個紋身漢，佢見到呢個紋身漢好驚，佢係咁樣講嘅。咁點解如果帶到一個會令到阿八姐好驚嘅紋身漢，而蒲九係完全冇提及過嘅？唔通呢個紋身漢係屬牛屬虎嘅先睇到，屬雞屬馬嘅就睇唔到？好奇怪呢件事係嘛？繼續拆局俾你聽。好。繼續拆局俾你聽。講到去到8:50左右啦。咁 Hugo 節目見到無人機飛去八姐起柱哥底偷拍黃青霞屋企，但係證據不足。Hugo 是否咧導遊哥哥又冇出到位一直都不能立到案啊？呢個講法係蒲九自己講噶，冇出過樣，一路立唔到案啦。去到嗰條影片係9分47秒，佢話如果尋日或者尋晚放走咗大家，然後去唔同派出所報警，結果只有一個，佢唔出現，又或者隱藏去其他地方，唔留喺廣州，件事就完咗啦。好啦，喂，既然係咁嘅話，如果3月28號係冇立案，咁點解 Hugo 要咁聽話，喺第二日3點鐘要去到龍鳳派出所呢？根據阿蒲九所講，佢冇出過樣，立唔到案，咁點解 Hugo 第二日3點鐘會自動投案啊？Hugo 唔去，咁咪大家咪銷案咯？咁有咩理據喺第二日阿 Hugo 要同你去龍鳳派出所呢？嗱，呢件事我拗晒頭，我想同大家講，你經過咗嗰阿蒲九經過咗嗰一晚嘅3月31號晚，佢喺呢個同福中路做嗰個直播，佢做完個直播，就算真係有人報警，就算有人拉咗佢翻去警署都好，所謂嘅派出所都好，呢一件事都冇令到你能夠披露到唔見樣嘅導遊哥哥到底係何許人你冇因為有冇人報警而對於揭露阿 Hugo 嘅真實身份係冇任何進程嘅咁點解 Hugo 要主動喺第二日3點鐘要出現呢？各位，你哋有冇人答到我呢個問題先？完全唔合理嘅佢唔去咪得咯？佢冇見過樣，佢唔去咪得咯？就算蒲九佢起咗佢底，你提供埋佢招乜結嗰啲咁嘅資料出嚟，佢冇證據去證明兩者係相連噶嘛？各位，係啊 ，Hugo 同樣仲係企住一個相同嘅位置，就係我冇見過樣，我淨係出個聲，冇人知道我係邊個。咁點解 Hugo 會主動現身啊？各位，冇理由噶。點解 Hugo 要去彷彿好似陷入一個咁大嘅危機，但係其實佢唔出現就得咯。而根據我哋上一次踢爆咗 Hugo 佢扮被停台去呃聽眾課金呢一件事，我哋已經完整踢爆咗。縱使你班導遊粉唔認同我觀點，一味喺度話阿導遊冇停過台，你有你嘅表述啦，唔緊要啦，你哋要盲你哋嘅事冇所謂。我而家提出第二個觀點俾你班導遊粉聽，你哋答我，Hugo 呢個人咁醒目、咁聰明，玩河馬玩到咁周詳，玩到咁貼服嘅一個人，佢點會唔識得分析？佢唔去
派出所就乜事都冇咧？係啊，佢唔去就得噶啦，基本上。一個咁聰明嘅人，點解佢會諗唔到呢一點？而最後佢竟然自己去派出所同你哋見面？喂，冇咁老襯嘅，會唔會太鬼啊？各位？係啦，嗱，我同大家講，而家我哋對家咧係呃鳩緊我哋香港人，佢係呃我哋香港人唔識你大陸法律同埋法律流程嚟去做呢一種嘅擺拍，全部係一個劇情，所以我係極度懷疑 Hugo 係同佢哋夾埋嘅，因為以佢嘅聰明才智，你哋導遊粉睇咗導遊咁耐，你覺得導遊有冇蠢到咁樣樣，而需要去自動投案？而家蒲九公已經講咗嗰個 point 啦，其實佢都已經漏了嘴啦。Hugo 唔去咪得咯，離開廣州咪得咯。Hugo 可以去香港 ，Hugo 可以去馬拉 ，Hugo 可以去好多地方，佢點解周圍都唔去？佢係要去你派出所啊，各位。點解啊？講唔通喎。導遊哥哥而家拘留緊。有冇證據啊？有冇證據？佢拘留緊。你係咪睇佢啲群組嗰啲人講啊？你睇個群組 admin 講啊？我問你，導遊被拘留嘅證據喺邊度？邊一個有導遊被拘留嘅證據？有邊個有？有嘅話，你馬上 send 俾我。香港 WhatsApp 917889699，917889699，冇任何證據，冇任何證據顯示導遊有被拘留，而且亦都冇任何證據顯示蒲九有被拘留。接埋張紙啊，接埋張紙寫自己個名啊，寫出生日期啊，接埋張 A4 紙。拍俾你睇啊！嗰張係證據啊！嗰張就係證據啦咩？冇可能啊嘛，大佬，咪先係嘛？唔好再同我講又話嗰啲有私隱嗰啲嘢啦。講真一句，點會咁簡單嗰張紙啊？而家目前我哋睇到嘅唯一證據，我就當阿八姐冇造假，唯一嘅證據就係八姐嗰張回執係啱日子嘅，但係時間佢兩位都對，你明唔明先？你唔使叫我冷靜啦，我答你啫，我答你啫，你提出問題我咪答你咯，明唔明啊？如果你驚我肥你嘅話，你就寫清楚蒲九講啦，好唔好啊？我點知係你提出定係蒲？我點知係你提出定係蒲九提出啫？你提出我就要答你噶啦，咁你唔醒目，你寫蒲九提出，咁你俾我肥，咁係咪好應該啊？我喺度踢。我而家喺度踢爆緊個局喎，係咪啊？你唔寫蒲九提出，我就當你提出噶啦，好唔好啊？各位寫清楚啊！唔想你哋唔想俾我肥嘅，你哋就寫清楚你哋講嘅嘢係邊個講先，好唔好啊？OK。如果唔係啊，傷及無辜啊，唔好意思啊。而家擺到明就火遮眼噶啦，呢班人係咁呃香港人，當我哋香港人係傻嘅，當你水魚啊！而家我火遮眼啊，好正常噶，各位吓 OK。你寫得唔好，你唔好怪我。OK，好啦。點解10分10啊？點解 Hugo 佢唔留喺廣州咪得咯？成件事完噶咯，成件事完噶咯。你哋認識嘅 Hugo，佢係咪周圍走噶？佢有陣時去香港噶嘛，有陣時去馬拉噶嘛，又去澳門啦，又去澳門噶嘛。咁喂，呢啲咁嘅麻煩事。佢個台又唔見樣，對方話嗰個人係佢，佢個台得把聲，點對啊？我點知係佢唔係佢啊？冇人影到佢個樣，有幾多個人見過佢啊？佢做咩事要自討苦吃啊？冇理由㗎喎，係咪？馮初繼續。咁好啦，去到大概10分鐘12秒嘅時候咧，阿蒲九公就話：我接受唔到呢個結果，我唔希望呢個世界再出現一個邵子峰明明販毒圈錢叫人報警。佢講呢番說話，又係想將嗰啲視線又係轉移喺我哋身上。好啦，之後咧係10分33秒咧就咁講，阿八姐咧，柱哥咧半年前已經報咗警噶啦，警察一樣咧都冇去揾阿 Hugo，原因咧只有一個，就係證據不足。如果尋日縮嘅話咧，就係打和，佢告我唔到嘅，我哋告佢唔到嘅。咁我哋亦都喺呢件事度，亦都有個疑問喺度啦。如果一直證據不足嘅話，如果我係 Hugo，我更加就唔會出現啦。咁我點解我 Hugo 我要自討苦吃咁笨柒呢？根本就唔 make sense 嘅係。咁啊，我哋相信啊，就係蒲九公咧想抄我同邵子峰兩個人喺1月27號去尖沙咀警署等嗰班仆街出現嘅時候，一齊入去警署報案嗰件事。咁啊，佢利用擺拍嘅方式去解決咗件事。咁今次咧就係蒲九公八姐去等 Hugo， 咁 Hugo 真嘅出現嘅話時候，又然後成功咧將佢繩之於法，令啲聽眾咧好感動，咁啊收到瀑布課金啦，啱唔啱啊？過萬蚊嘅課金，嗰一場係過萬蚊嘅課金，成功利用擺拍嚟去令到阿蒲九
嘅粉絲大快人心，然之後令到你班傻仔繼續去課金俾阿蒲狗。呢個就係蒲狗做緊嘅嘢，不過唔緊要，你哋課金俾蒲狗唔關我事。我講過好多次，你哋要傻，呢個係你哋條命，你甘願俾佢唔關我事，我唔會少忽肉嘅。不過如果你班粉阿蒲狗，你班粉真係蠢到咁樣嘅話，你好嘢，你可以揾到一班咁蠢嘅粉，好嘢。OK。繼續講落去，11分13秒，11分13秒啦。咁啊，蒲狗公就繼續講話，我好老實嗰句，我有冇嘢可以告 Hugo？我冇啊，佢起底唔係起我啊嘛，無人機又唔係放我嘅，放煙花亦唔係我放嘅，啊，唔係放我嘅，唔係放我嘅，我嘅情況咧就只不過係一個 YouTuber，我唔係警察，亦都唔係法官，所以咧我冇嘢可以做到。我唯一尋日可以做到嘅嘢就係咧。我同警察講，無論點都好，今日唔撚走。我話我知道呢個唔係你管轄嘅區，我都要求警方你幫我立案，無論點都好，今日必須要立案。所以今日八姐開頭錄完筆錄之後呢，警察叫佢咧翻去芳村道報案，八姐叫我陪佢，但係我話一定唔可以放走。咁啊，我哋亦都有相關嘅疑問啦。第一樣嘢，蒲狗自己咧就已經說明咗，2026年3月31號咧去龍鳳派出所係冇嘢做嘅，根本咧就唔關喺2026年3月28號凌晨報警事件，即係嗰日有人阿 Hugo 喺上面喺屋企樓上報警嗰件事啦。咁啊，佢出現咧只係咧係啦，疑似啫，咁疑似咋，疑似啦吓。佢出現咧，只係陪阿八姐報案嘅啫。咁點解 Hugo 要3點鐘帶埋個律師去龍鳳派出所咧？根本就唔 make sense。咁好啦，第二樣嘢啦，阿八姐報案咧個回執都寫住咧係下晝2點39分報警。咁啊蒲狗公就話遲到，咁啊3點搭2左右啦，就話八姐問仍未到，咁所以咧八姐咧報案時咧蒲狗公根本就唔喺在場嘅。咁啊蒲狗公咧喺龍鳳派出所咧嘅目的咧只不過係 support 阿八姐嘅啫，根本咧唔關喺2026年3月28號凌晨嗰件報警事件。咁點解 Hugo 要3點鐘帶律師去龍鳳派出所咧？根本都係唔make sense 嘅係。所以我哋好相信3月28號蒲狗去俾公安拉走嘅嗰一場係完全係一場擺拍嚟，一場戲，係一場戲嚟，係特登安排咗一個假公安去扮帶佢翻去派出所，然之後急急落播，然之後好快已經講過俾大家聽噶啦，半個鐘左右佢就行翻出嚟直播，去派出所登記嘢半個鐘走得到？講緊你直播喎，起碼第一抄下身份證啊，係咪啊？講下屋企住址啊，你就算電腦都要打字啊，就算嗰個公安落呢啲資料，口供手寫又好啦，打字又好啊，先進啲咪打字咯，未咁先進咪手寫咯，咁點都要登記你資料噶啦。好啦，使唔使查下你做咩啊？你喺現場做緊咩啊？我做直播，我開個直播我睇下你講咩嘢噶，係咪都要問下？好啦，係咪淨係做你一單啊？喺個派出所會唔會有其他嘢有嘢做啊？你使唔使排下隊啊？係咪你一入到派出所即刻做你啊？咁點解咁短時間半個零鐘佢就出翻嚟啦？馬上開直播報平安，然之後行上去嗰個波樓嗰度啊？又係點解啊？全部講唔通喎。嗱，繼續講下12分26秒。26秒。咁咧就咧阿蒲狗公就同警察講啦，無論點都好啦嚇。蒲狗公咧就今日唔走噶啦。如果咧你咧今日唔幫即係我當我啦，就係蒲狗公啦嚇。如果你今日唔幫我立案，我又需要攞一張不立案通知書 number 去信訪市公安廳、省公安廳，會用盡一切方法去投訴，直到你哋立案為止。然後公安哥哥就話咧依家你哋有人告佢，而佢亦都告緊你，送過去羈留咯，送去辦案中心咯。嗰一刻我知道，如果我去辦案中心舐硬嘢嘅，但係我知道我唔能夠縮得，要打和。我唔希望出現下一個邵子峰，呢個就係佢所做嘅英雄人設啦。如果咁樣都唔能夠令佢接受到應有嘅懲罰，對於我嚟講係對受害者嘅一個二次傷害，而所講嘅佢就係 Hugo 啦。咁之後好啦，喺13分鐘40秒咧就話，在衡量過情況之後咧，
我話冇問題，拘留就拘留啦，要拘幾多日我都願意噶。拘留係辦案中心，民事拘留3日起至15日，我預咗15日開唔到播，警察就話呢，調解下先，再唔得咧就送過去啦。因為咁樣，我哋咧昨晚咧去咗辦案中心，好惡劣嘅環境，一個唔大嘅房，40人一間房瞓地下。咦？等等啊，喺度繼續。咁其實咧喺呢段說話咧，佢係為緊佢自己做咗一個英雄人設，就好似講到又話嗱，我呢件事我唔縮得噶。我縮咗嘅話呢，咁我哋係入唔到阿 Hugo 罪嘅，所以無論點都好，我唔希望呢個世界有第二個邵志峰咁樣講，即係呢一種呢，就係佢要自己為自己建立一個所謂嘅英雄人設，之後喺個節目裏面課金，你哋啲香港人課金啊，聽唔聽到啊？咁啊，即係喺15分，根本就係炸死，根本就係炸死。完全係炸死呢單嘢。係啦，今日係15分40秒嘅時候咧，就話佢講咗13分40秒，13分40秒。我呢個講咗啦，呢個講咗啦。跟住15分40秒啦。佢話咧，如果我有吸毒嘅話咧，我出唔到嚟㗎，因為中國大陸被拘留嘅話要驗毒嘅。琴晚我有驗尿，乜事都冇。昨日電腦 scan 都確認我係1.75米。嗰隻腳咧就係40寸嘅，咁樣講。咁我想講一樣嘢啦。首先阿蒲狗咧，你就係一個相當自卑嘅人。你連呢啲位都要繼續講大話，去吹自己40寸長腿175 cm， 即係你講埋呢啲咁嘅嘢，你想點咧？同埋你話驗毒啊？驗毒喺呢度㗎。我哋問咗，我哋了解咗內地法律喎，個入差館都要驗毒啊！你單案件同毒品冇關，佢做咩驗你毒啊？你打荷包俾人拉咗又要驗你毒啊？你俾人打又要驗你毒啊？冇咁嘅規矩嘅喎，你知唔知驗毒嘅成本有幾高啊？你唔好呃我哋香港人唔識喎，你講啲乜嘢嘢話？中國大陸被拘留係要驗毒，呢樣嘢係假嘅喎，冇呢個講法嘅喎，你係呃緊我哋喎，無端端點解要驗毒啊？你單案件同毒品冇關喎，你到底喺度講緊啲咩大話？蒲狗公，請大家 share 我哋呢個直播出去，等多啲人知道，佢哋成班人夾埋喺度講緊大話，就係成班人夾埋講大話啦，唔使諗噶啦。咁之後咧喺17分16秒咧就講佢有咁講啦，話蒲狗公咧就話跟導遊咧係有傾偈嘅咁樣，即係喺個入面有傾偈啊。咁啊18分20秒咧就講啦，辦案中心講到明咧24小時就出結果啊，去到下晝4點鐘咧，我就一直睇住個鐘。咁啊，心知不妙，我要出去做信息採集。我問阿 Sir 點解24小時我都仲未有結果啊？咁阿 Sir 就答咧，應該人手比較忙，唔使擔心。呢度最多拘留你15日嘅。咁有個疑問俾大家啦。咁喺2026年4月1日下晝4點鐘嘅24小時之前，咁啊即係2026年3月31日下晝4點鐘，已經由龍鳳派出所去到另一個辦案中心啦，仲要咁多個人錄完口供，但係蒲狗就話咧，2026年3月31號佢遲到嘅，而且係佢到達之後，八姐先去做個筆錄嘅，冇可能咁快4點鐘已經喺另一個辦案中心完成錄口供嘅，時間上咧係不符嘅，係蒲狗公係講大話，佢哋講呢啲大話實在太過唔細心啦。係啊，佢哋喺時間上完全係唔吻合嘅。只要我哋細心一睇，佢哋每一個人講嗰啲嘢嘅時間，我哋就完全就知道呢班人係夾埋講大話。嗱，我唔知八姐，我保留翻少少啦。我唔知八姐夾埋講大話嗰個成數有幾多啦？係咪揾阿八姐出嚟去辦個報案攞個回執，就去證實晒成件事真係有發生呢？我唔知道。八姐知情唔知情呢？佢冇理由唔知情，因為你八姐經過完嗰日，阿蒲狗有做直播，我唔相信你冇睇，你一定知道蒲狗講緊啲咩嘢。如果蒲狗係講緊大話嘅話，你冇踢爆佢，咁即係你係同黨，你幫佢，你幫緊蒲狗一齊去講呢個大話，你呃我哋香港人唔識內地法律。點解我哋要咁遲做呢一集直播？點解我哋要隔咁多日先做呢集直播？就係因為我哋必須要去搜集啱同埋合適嘅資料，你去話俾大家聽，有啲咩唔合理，包括例如行孖咇啦，行孖咇我哋要查噶啦。例如係咪每個犯入去俾人拉咗，係咪每個犯都要疑犯，係咪都要驗毒呢？呢個我哋要
check 清楚內地嘅法律呢啲嘢，我哋要查清查楚先至夠膽去開個直播同大家講，並唔係好似我哋嘅對家咁樣樣博人哋唔識喺度亂講24，仲有博懵啦，就係啦。而家佢哋係完全係講大話。OK， 好，繼續。咁即係19分40秒啦嚇，咁啊去到今日啊，咁我都知道咧，以為自己賴咗嘢啦，咁啊以為自己去到今日，佢話去到今日4點半啊，同5點左右咧，咁啊再筆錄一次啊，咁啊就交上去評審過處罰咧，咁啊 O 唔 OK 之後咧，我係解決到嘅，就唔需要咧再留喺入面咧拘留啦。咁樣，咁啊之後喺20分30秒啦，佢話咁啊就係我喺入面20幾個鐘頭，佢係有同阿 Hugo 啊，即係同阿導遊哥哥有傾偈嘅。咁啊之後咧就係咧喺20分嘅47秒咧，阿蒲九公咁樣講，我咧有拘留嘅原因咧只得一個嘅，我唔要打和，我計過我有賠率。第一，佢告我，佢係單一受害者。我喺上網揾到佢嘅資料，我冇俾錢買嘅，情況上佢比我更加嚴重。第二，受害者比佢少好多啊。第三，佢唔會可以民事訴訟到我，頂多行政拘留1-2日、2-3日，真係嚴重就15日。我計過，如果我要15日，佢起碼60日啊，即係 Hugo 要60日啊，因為 Hugo 有4個受害者：黃青霞、李龍基、八姐、柱哥1賠4嘅情況之下，我梗係玩得過啦。如果琴日走嘅話就打和，但係一齊入去嘅話就一定開硬1賠4。我點都早佢3/4時間出嚟，梗係冇問題啦。佢係咁樣講嘅。咁我哋有提出一個疑問啦。咁即係蒲九根本唔係當事人啦。係啊，當事人係只有八姐一個人係受害者啊嘛，啱唔啱啊？係，咁咪即係。只有受害者有資格落口供啦。咁好啦，咁到底點解你蒲九有資格落口供呢？既然你冇資格落口供，點解又會被拘留呢？當時只有八姐一個係受害者有資格落口供，黃青霞、李龍基、陳屋柱即係阿柱哥啦。佢哋3個都唔喺現場，咁所以蒲九嘅所謂計過開硬1賠4，成樣嘢根本就係虛構，根本蒲九就係喺度講大話。大家去到呢度明唔明先？睇留言先，我哋。我睇下你哋去到呢度明唔明先？有冇嘢甩咗？唔明嘅請各位提出疑問啊。我唔明白點解阿蒲九公根本唔係當事人，但係佢又要落口供，又要被拘留。佢形容到自己。佢形容到自己被拘留嘅嗰啲環境之差，係嘛？話佢冇瞓過覺，賣慘，全部呢一啲都係呃課金嘅手。佢根本就係當佢班觀眾全部都係傻仔，而你呢班人，你仲要每一天去幫蒲九講說話。你哋有冇蠢到咁啊？有冇蠢到咁樣啊？到底憑住一張八姐嘅回執就代表咗佢哋全班人都喺現場？蒲九嘅聽眾，你哋真係甘願去信呢一啲大話？喂，我諗我哋而家踢爆講緊嘅呢啲 detail 所提出嘅理據，我諗都夠清楚啦啩？我全部係建基於阿蒲九自己講嘅說話裏面嚟分析。有咩證據證明？有咩證據證明阿導遊有告過阿蒲九起底啊？你有咩證據啊？你嗌我白痴風，你有咩證據啊？我嗌翻你做白痴仔啊！白痴仔，你有咩證據證明導遊有告到蒲九起底啊？你聽導遊講啊？你有冇證據先？告人啊？有冇回執啊？白痴仔，答唔答到我啊？我問你啊，呢位白痴仔，你答唔答到我啊？你有冇證據？導遊告蒲九起底，請你攞證據出嚟。如果你冇證據嘅話，你憑乜嘢認為導遊告蒲九啊？咁如果係導遊告蒲九，啱啊？咁導遊點解會被拘留啊？如果導遊明知會被拘留，導遊點解要去現場？你講緊乜嘢啊？講好啲啦，一係我問緊你啊，白痴仔。唔緊要噶，我哋會事後將呢一份。我唔驚你哋入嚟，我唔驚你哋入嚟挑機啊！嚟啊！大家講理據啫。係啊，我哋事後會將嗰份。我同你公開傾，我同你哋公開傾，我唔驚同你哋傾啊！而家真理咧係越辯越明嘅，我哋越討論就越會睇到個事實係點樣樣。我而家個理據講俾大家聽，佢哋成班人夾埋講大話，呃公眾，呃課金，由頭到尾而家嘅證據就只有八姐嗰份回執。喺官方嚟講就係你喺蒲九個直播見到一個疑似公安出現，然之後將佢帶翻去派出所，而呢個公安啲衫係唔啱嘅，大陸係行孖咇嘅，但係當其時只有一個公安，咁會唔會係你擺拍嘅人
唔細心啊，慳錢啊，你揾人辦公安都應該辦2個啊，冇理由辦1個啊。如果導遊啱啊，導遊係告蒲狗，咁被拘捕嘅係蒲狗啦。到底發生緊咩事啊？你講唔講得通我先？你哋認識嘅導遊，佢有冇咁蠢，自己走去警署嗰度投案？話俾人哋聽，我就係導遊啦。你話俾我聽嘅理據喺邊度先？再者，導遊由始至終都冇 show 佢自己個樣出嚟喺節目裏面，諗啦，諗真啲啦，好冇啊？你入嚟拗係唔緊要噶，各位唔緊要噶。我今日唔會 block 人噶，講到明噶，唔會 block 人噶。我理得你鬧我邵大夫又好，鬧我白痴風又好，鬧我毒販都好啦，冇所謂。當然你講好冇意義嘅嘢，我睇都無謂睇啦。但係如果你對我而家講緊嘅理據係提出質疑嘅話，我係會回應你嘅。OK， 我睇唔到一次，你 send 多幾次我都會睇到嘅，只要我冇 block 人就得啦。係咪？好啦，嗰一個唔一定係公安，嗰個係可以係城管，可以係乜嘢啊嘛？好，我已經查埋啦。保安咧，如果係保安嘅話咧，就即係蒲狗講大話咯。如果係保安啱啱嘛？因為佢話係公安啊嘛。如果嗰個係公安或者城管都好咧，全部都係行孖咇，唔會行單咇。點解八姐可以喺派出所裏面影相，影到嗰個疑似導遊嗰張相出嚟？點解可以喺入邊影相呢？係啊，我都拗晒頭。點解可以影到相啊？請問係咪其實你哋求其喺之前曾經或者起個底，起咗導遊底，揾到導遊張相之後就拎出嚟俾大家睇啊？由始至終我哋都係收到一張相啫喎，係咪啊？等等先，可能佢要再重新再入過嚟。喺度啊 OK， O 唔 OK？繼續啊 testing， 冇聲，有冇聲？聽到有聲啦，今次有聲啦。繼續咁啊，我再講翻，繼續講翻啦，係去到呢個節目啊，22分59秒啊，咁佢就阿蒲狗公就咁講，經過今晚呢一場直播之後呢，我唔會再講 Hugo 不是噶啦。點解呢？因為找咗數噶啦。咁啊，到底咩叫找咗數？佢要找乜嘢叫做找？咩叫找咗數？話 Hugo 找咗數咁樣，到底佢要找幾大條數呢？我唔方便講啦，我亦都唔想喺背後講。無論呢係導遊嘅聽眾呢，我嘅聽眾啦，從今以後呢，希望無論係導遊嘅 hater 啦，我哋嘅聽眾啦，以後唔好再攞呢樣嘢去攻擊佢啦。已經埋咗單噶啦，佢係需要為以往所做嘅埋單，埋咗單。就唔需要再講噶啦，每一個人都有做翻個好人嘅機會噶。件事 game over，我覺得啦，找咗數嘅係啲聽眾咯，係咪啊？啲聽眾貨咗好多錢俾你，萬幾蚊咁貨俾你，係咪咁樣找咗數啊？係咪啊？咁好啦，之後去到23分15秒啦，啱啦，喂，呢個提出啱啊，lock me，你呢個提出啱啦。你成班 YouTuber 嚟嘅喎，你哋喺派出所門口已經起衝突咁嗰啲相咧，跟住又話係啊，邵賓州又話派咗人直擊嘅，完全冇圖嘅喎。你成班 YouTuber 嚟嘅喎。根據我哋思想所知，嗱，我想同大家講翻有個問題出現。邵賓州嗰度佢講咩啊？邵賓州喺個節目度曾經有講過，嗱，阿伯姐係有兜巴打落阿 Hugo 塊面度，想扯佢口罩落嚟啊嘛，啱唔啱啊？咁好啦，伯姐喺佢嘅節目度就話見到 Hugo 身邊有一位紋身大漢，佢好驚。咁既然咁驚嘅話，咁點會肯夠薑兜巴打落阿 Hugo 塊面度啊？諗一諗啦，好冇啊？成班人全部喺度講大話作古仔。我提出一個 point， 各位導遊粉，你哋認識導遊噶？如果伯姐喐咗阿導遊一嘢打咗佢嘅話，你估導遊會點啊？係咪就咁放過佢啊？如果有出手嘅話，你成班 YouTuber 直播都識得做，點知喺嗰度相都冇影，個個都有帶人去，冇人多隻手影相，門口唔影張門口相，警署門口唔影張相，派出所門口唔影張相，你做節目㗎喎，你唔使材料做節目嘅？你哋想象下，一個會去放無人機去影河馬鄉下，會去放煙花去河馬鄉下嗰度玩，會識得不斷去投訴去整鬼啊河馬嘅人，佢如果俾人嚼一嘢，佢會有咩反應？你哋過往知道啦，有聽眾睇到啦，講咗啦。
導遊好中意報警嘅喎，正式報警撚嚟嘅喎，點解冇相嘅？係咯，根本我話俾你哋聽，根本蒲狗，我相信佢連派出所佢都冇去，可能去咗揼骨啦，或者篤波啦。篤波之後根就本扮去咗根本你哋就咯係。齋，根本就係齋吹。同埋你哋係老襯咯，課金俾佢咪老襯咯，明唔明啊？繼續。好，去到23分15秒啊，咁啊佢就話咧，但蒲狗公就話，尋日咧我係有一刻心軟過嘅，我有開個盤口出嚟，話我嗰一 part 咧可以放過佢，喺咩情況之下咧？話說咧，昨日喺調解室裏面咧。咁啊，導遊同我傾偈，導遊問我點解會咁憎佢，我話我從來都冇憎佢，我同佢之間嘅積怨其實好輕微。喺群組當時 Hugo 係一個 admin，佢踢咗我出群，之後我喺群組裏面屌鳩佢，就係咁多，冇下一 part 嘅怨恨啦。咁啊，我提出個質疑咯噃，蒲狗咧就話當日咧遲到，咁喺龍鳳派出所調解室裏面咧。同 Hugo 對話 ，Hugo 咧就打電話俾螢火蟲，又聲稱咧八姐咧去咗北陸做咁多嘢，諗係2026年3月3日一日嘅下晝4點鐘，冇可能已經喺另一個辦案中心落完口供嘅，落完喎，落完喎，各位，落完喎，完成口供啊！咁啊，蒲狗話咧24小時咧係。即係2026年4月1號嘅下晝4點鐘啦，時間上又係不可能嘅，蒲狗又係講大話嘅，呢個係又俾我哋捉到一個位啦，又多一個位啦，又係講大話噶啦。咁啊24分58秒啦，咁阿蒲狗公咁講啦嚇，點解我哋玩到咁大啊？因為你哋嗰個螢火蟲走嚟跟蹤拍攝偷拍完之後，仲要攞嚟做直播，又囂張串個馬撚，我忍唔到，咁啊 Hugo 認真同我講啦，佢真係唔知啊，咁啊有個疑問俾大家啦，已經對比相中人咧同蒲狗背部啦，兩個唔同嘅人嚟嘅，我哋踢爆咗啦，咁蒲狗咧仍然堅持係螢火蟲喺呢個粉嶺樓嗰度跟蹤。偷拍佢就係講大話啦，好啦，咁啊只有喺25分33秒啦，蒲狗公繼續講，我跟阿 Hugo 講，我俾 Hugo 睇翻螢火蟲啲 post 直播，講到明為 Hugo 發聲，哇，講到幾偉大啊！螢火蟲咧，在呢件事之前啊，已經講咗我10幾20集噶啦。咁啊，佢啊講到明咧會幫 Hugo 發聲啊！螢火蟲一方面咧借 Hugo 你做流量，借你粉絲，借你嘅流量去攻擊我，我已經咧唔理佢咁耐啦。我跟螢火蟲係素未謀面，毫無交集，不認識嘅咁樣。咁啊之後咧係26分45秒啦。蒲狗公繼續講：如果螢火蟲當初咧偷拍完我之後，我即刻攞出嚟屌。若然佢第一步就即刻道歉嘅話呢，我或者會收手，但係冇，佢仲開多一集呢，講話我係網路流羅，即係螢火蟲啊，然後呢話我專登去搞事，繼續講歪理，我點忍啊？咁啊提出一個疑問啦噃，蒲狗呢就冇大力嘅屌螢火蟲，反而係全力追擊阿 Hugo，咁到底背後有咩動機啊？咁梗係有啦，係咪先？咁係27分25秒啦，咁啊 Hugo 啦打電話俾阿螢火蟲，咁啊又話昨晚咧其實咧我係打算俾機會佢嘅，我係有啲心軟。喺國內如果有案底嘅話咧，3代人啊都做唔到公務員嘅，除咗做 YouTuber 之外，什麼工都唔會請，玩撚完嘅。咁啊，我哋就提出個疑問啦，即使螢火蟲喺香港跟蹤偷拍蒲狗公，蒲狗頂多就喺香港報案，喺香港報案而唔係國內報案噶嘛，而且報案對象就係螢火蟲，就唔係 Hugo 啦，啱唔啱先？咁好啦，蒲狗公咁啊喺2026年3月31日。根本就唔使去龍鳳派出所嘅，而 Hugo 出現更加唔 make sense 啦。既然蒲狗公喺2026年3月31日係冇嘢過嘅話，咁點解會被拘留啊？根本就係虛構，蒲狗公又係講大話嘅呢句。成件事係作古仔咁樣作出嚟，而作到一班蠢人去相信。我希望今日點解要作到咁啊？我希望今日聰明人係聽得
清楚、聽得明白我哋成個分析到底係乜嘢一回事。因為我哋今日嘅分析全部係根據蒲九所講嘅嘢嚟去分析，全部都係有理有據，屌打佢講嘅大話，佢每個位都係有破綻。咁啊，我再繼續講啦，喺28分28分12秒咧就。阿蒲九公講啦 ，Hugo 咧打電話俾螢火蟲，咁啊我即時又問啊螢火蟲啦，你點解要偷拍我啊？咁啊佢話冇，唔係偷拍我，咁我即刻擊佢線啦，咁樣，咁啊之後咧喺28分38秒咧，Hugo 啊再打電話俾螢火蟲啊，咁我忍唔住屌鳩佢啊，跟住就話咧，你做乜屈我係河馬金主啊？你唔好話嗰張唔係偷拍啊，嗰張絕對唔係街景風景相，嗰張目標就係影我。你知嗰個係我嚟噶嘛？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大家留意翻張相，我哋都講咗啦，根本就嗰個人根本就唔係蒲九公。啲人咧仲話我係啊爭住型，啲人咧仲話我扮係相中人，揾螢火蟲嚟夾，嗰個係替身。我唔自己影，係因為懶，唔響佛山落嚟。但係我嗰日咧咪同美麗響荃灣直播咯。大家有目共睹㗎，咁你點解釋影到嗰個金毛嗰個人同你係完全對唔上啊？嗰個人耳仔係兜風耳嘅，有鬚根嘅，頭髮比你厚，亦都有戴頸鏈，只係攞住一個你曾經用過嘅袋，就係嗰個袋，咪更加證明呢一個人喺度扮緊你咯，更加證明你哋揾一個扮你嘅人喺現場俾阿螢火蟲影咯，係你蒲九爭住影啫嘛。我去到今天我都係提出相同疑問，喂，螢火蟲，你有冇其他相啊？你縮咗去邊度啊？你縮咗去你阿媽生你嗰度啊？你縮咗去邊度啊？一消失咗喎，螢火蟲，點解咧？阿螢火蟲係咪任務完成啊？螢火蟲係咪啊？OK，有冇聲？有聲有冇聲？有聲 OK 好。咁啊好啦，咁啊喺29分28秒啦。咁樣繼續講，阿蒲九公話我嗰下咧係想俾個機會螢火蟲，我話好啦，如果你去 say 個 sorry 嘅，其他人去告你嘅，去翻當地嘅派出所，我會協助。咁但係嗰件事其實咧喺粉嶺嘅，咁你點解要去派出所咧？但係 at least 咧，今晚我放過你先，其實差好遠，成個結局咧會差天共地。如果佢昨晚咧唔係入咗去辦案中心咧，其實之後成個證據鏈咧，好大機會咧係不足嘅，係好難借到佢嘅。我嗰下咧真係有啲心軟啦，冇必要去到咁盡。馮錯，收得唔好啊你。我收得唔好啊，等。出一出去再入嚟啊。出一出去再入嚟啊，收得唔好，窒晒。我繼續睇你哋留言啊。我唔 OK，聽唔聽到？我聽到好窒嘅，你哋大家聽有冇問題啊？各位冇問題就繼續啊，冇問題就繼續，唔緊要。冇問題繼續 OK 好，我再重複再講一次啦，係29分咧29分28秒咧就話阿蒲九公就咁講，我嗰下咧係想俾個機會螢火蟲嘅，我話好啦，如果你去 say 個 sorry 嘅，其他人去告你，我去翻當地嘅派出所咧，我協助但係 at least 咧今晚我就放過你先，其實差好遠嘅，成個結局咧會差天共地。如果佢尋晚唔係去咗辦案中心嘅話咧，其實咧之後成個證據鏈咧好大機會有不足嘅，係好難借到佢嘅。我嗰下咧真係有啲心軟啦，冇必要去到咁盡啦。另一個後生仔真係前途盡毀，即係喺度扮大仁大義啦喺度。咁好啦，咁啊俾啲疑問啊呢個問題啦嚇。咁第一樣嘢啦，蒲九公明明咧話咧係螢火蟲講叫佢 say sorry，但係講下又唔記得咗，就變咗對象係 Hugo，只有虛構嘅嘢先至會講到亂七八糟嘅。咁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證據鏈係講緊螢火蟲跟蹤偷拍關 Hugo 撚事啊！咁而且咧咁個蒲九講開阿 Hugo 1賠4嘅時候，又根本唔關螢火蟲事嘅喎，所以睇得出個劇本咧就好難，係蒲九講好難，好多嘢都對唔上，連咧邊個告邊個咧搞唔清楚，亦都前言不對後語，廢話連篇。第三樣嘢，證據鏈之中嘅證據咧，使唔使經過公證行去做鑑證咧？而你蒲九公好中意中講中意做鑑證嘅喎咁係其實咧喺呢個29分28秒嘅對話裏面咧，佢就喺度扮咩咧？扮到自己係大仁大義啊！我咧係
有仁愛之心啊，咁樣去對人咯，啱唔啱啊？咁啊30分20秒咁講啦。阿 Hugo 咧話呢家咧你同阿 Sir 講清楚，我話唔得啦，唔好傾 offer，你依家即刻開場直播同我道歉，講清楚你係屈我嘅，你係撐我流量嘅，我就暫時算數。真流量，真流量係啦，係。然後咧其他事咧就繼續進行，我唔會放棄任何一個受害者，但係起碼我自己嗰 part 唔同你攬炒今晚。其實咧，琴晚唔攬炒嘅話咧，成件事難度就高咗好撚多噶啦。人哋咧都係唔道歉，所以沒完沒了。咁我想又提出個疑問咯，喂蒲狗，你話咧同阿 Hugo 嘅身在龍鳳派出所調解室咧，乜做得直播嘅咩？仲要做 YouTube 直播喎，喺派出所開 YouTube 做直播，即係要翻牆咯，咁神奇嘅你咪即係點解你哋前不對後語啦？點解你哋喺派出所裏面中意打俾呢個就打俾呢個，打俾嗰個就打俾嗰個嘅？係啊，我話真係唔係好明。咪咯，喺派出所度咧，如果你打俾咩人咧，你都要同翻個公安講翻聲，你到底係要打俾邊個人嘅？係你嘅咩人？律師啊，親戚啊，要講得好清楚嘅。更何況 Hugo 同埋螢火蟲係純屬咩啫？朋友關係啊嘛，又咪直係親屬。好啦，31分56秒，咁成件事最大問題當然一定係 Hugo 啦。成個網只有我多次提醒呢啲料無論講河馬啦、黃青霞啦、柱哥啦、八姐也好啦，係非法得嚟嘅，係唔合法嘅。我直播有講過好多次，有好多報章雜誌樂於用 Hugo 嘅料，但冇提醒過呢樣嘢。到真係出事嘅時候 ，Hugo 一個瀨嘢，即係大仁大義啦，扮晒嘢啦，扮晒我原諒你乜好似33分40秒咧咁講啦。第一個最大問題嘅人就係 Hugo， 貪勝不知輸，無視法律。內地人咧唔會唔知道做呢啲嘢咧係犯法嘅。即係講到阿 Hugo 咧，就係咧係腦殘笨柒咁啦。咁第二個咧最大責任咧係班聽眾，有冇買賣就冇傷害咁成件事贏家咧就係想睇 Hugo 死嘅人。之後咧又開始講鬧人啦41分14秒咧就咁講，我有好多嘅對家，包括賣毒品嘅邵子峰、住劏房嘅屎桶大少，佢哋係樂見到 Hugo 衝出嚟搞我見到我還拖，繼續煽風點火，由始至終煽風點火，由始至終。我哋而家係踢爆你揭穿你嘅大話喺呢件事度，我都想做翻個少少嘅插曲，想同大家講。阿 Cat 你之前曾經好多次喺 Facebook 嗰度同我講，話蒲狗公最驚係 Hugo 啊嘛，要溜我揾阿 Hugo 去搞阿蒲狗公啊嘛，係咪啊？到頭嚟我一直以嚟都唔識 Hugo， 真係唔識，何來煽風點火啊？蒲狗公而家我哋做緊嘅嘢係我哋兩個勢孤力弱咁樣去踢爆你哋成個詐騙集團我哋唔係幫 Hugo， 更加唔會幫阿蒲狗，更加唔識嗰個八姐啦。但係而家係你成班人夾埋一齊講大話。我姑且我今日個標題你會寫，我睇到我寫導遊哥哥嫌疑越來越大。我而家今日個標題我都冇指向阿導遊哥哥係有份冇份，因為佢未發表，因為佢未正式發表。但係我就住而家表面嘅證據嚟睇呢，你話 Hugo 係冇份呢，睇嚟可能性係不大。一個唔見樣做直播嘅人，就等於魔鬼馬騮，佢喺佢嘅直播貼出我嘅 passport 完整咁樣貼出嚟，我要搞佢。你知唔知比要去告一個有樣嘅 YouTuber 嘅難度？你知唔知高幾多倍啊？成件事冇出樣做 YouTube 係真係會保護到自己嘅，各位。咁點解有啲人要唔出樣做 YouTube 啊？我相當懷疑導遊呢個人係好驚人哋認出，或者有人係喺度揾緊佢，或者佢係有外債，呢個係我估計。一個唔見樣嘅人，你需要自動投案，3點鐘準時去派出所，你當對方唱歌咪得咯，對方都指向唔到你噶。你搭乘火車都落咗嚟香港啦，你搭乘火車都落咗香港啦，點解你要邊度都唔去？呢個 Hugo 要去龍鳳派出所呢？
咁到底 Hugo 有冇去過龍鳳派出所啊？而去到而家 Hugo 係冇否認過有去過派出所嘅喎，啱唔啱啊？佢冇否認過嘅喎，OK？佢係順住成個故事去嘅喎，雖然佢冇乜發表，但係佢順住成個故事去。咁你話佢有冇份啊？咁會唔會太過古怪啊？成件事講到嚟呢度，繼續。咁好之後啦，喺42分40秒咧咁樣講，咁暗地裏搞阿蒲九公咁講啦，係暗地裏搞事嗰個啊，以前4.0啊嗰個女 admin 啊，咁啊聯合埋阿邵子峰搞嘢嗰個啊，我有睇過啲證據嘅，但係咧報料者咧就唔想我擺出嚟，我100% confirm，佢點解會搞我咧？又係呢一招啊！又係呢一招啦，又係呢一招。即係咧，將個波啊射翻落阿邵子峰度，係啦。佢點解要搞我？因為復仇咯。跟住佢搞日間都係因為復仇咯，搞我咯。因為當時 Lulu 有公審過佢，搞日間係因為日間條女有公審過佢，搞 Hugo 係因為佢覺得 Hugo 同日間熟咯，搞我係因為覺得我同大家姐 Lulu 熟，就係咁簡單。我有證有據，哇！將所有嘅嘢全部冚唪唥晒落個小指峰度。我想問下，我幾時有搞過日間啊？又係一啲分化手段啦。你話日間條女，我都唔知日間條女係邊個。同埋我嗰日已經踢爆咗啦。呢個4.0嘅女 admin 阿 Cat 佢唔知真定假，代阿 Hugo 嚟揾我已經踢爆晒啦。點樣啊？我同佢點樣合作啊？你擺個人，我調翻轉講。你擺個人嚟陰我得唔得啊？你想你擺個人，你擺人喺度想拉我落水得唔得啊？擺到明係喎，擺到明係啦。你班仆街擺人喺我身邊度想拉我落水喎，擺到明係。阿蒲九公，仲有啊，仲有啊，有一個好大嘅證據啊，仲有啊，就算你 Hugo 你話我冇透過呢一個阿 Cat 嚟揾我，冇所謂，我都姑且可以相信。但係你 Hugo 你本人，我而家問你。我對住鏡頭問你，你本人有冇揾過翁靜晶小姐求助？有定冇？咁如果我懷疑你 Hugo 係同佢哋一齊擺拍，想拉翁小姐落水，想拉我落水，我諗我呢個估法唔會算係好過分啩？一啲都唔過分啦。你唔係透過中間人，你唔係透過中間人揾翁小姐噶，你揾我係透過中間人噶，但係你揾翁小姐係你自己揾佢噶，點解釋？如果呢一場我哋而家踢爆係一場擺拍，根本冇去過派出所，甚至冇呢單案，但係你 Hugo 又會向翁小姐求助，咁到底你行緊條咩橋啊？到底會唔會太過有可疑啊？同埋咧，我想同阿蒲九公講啦，你揾阿肥燒我咧，即係美麗啦，黐埋我度，又係想攞料。好啦，之後就揾阿 Sa 嚟揾我攞料，又黐埋我度。不過我第二日我已經唔多理佢啦，我已經知道你已經好多次揾一啲人。特別揾女人去黐埋我哋度，唔係一次半次噶啦，事不過三啦已經。你揾啲人扮你對家係嘛？扮你對家之後想套我哋料，之後嗱好多網台嗰啲咩錄音啊對話嗰啲，你係咁樣透露攞翻嚟噶嘛？係咪啊？我想講咧，阿肥燒我咁耐以嚟冇諗住想同你反面嘅，係你自己主動要同我反面嘅啫。係啊，我解釋俾你聽啊。揾翁小姐求助就係一場戲啊，冇錯。揾翁小姐求助就更加證明導遊係有參與呢一場戲。聽得明白未？聽得明白未？佢唔揾翁小姐都冇咁可疑，佢有揾翁小姐就係佢有份一齊擺拍。就係希望大家中計咯，我哋香港嗰批戇鳩仔全部中計咯，中咗佢計之後將一啲問題全部射落俾翁靜晶小姐身上咯，啱啱啊？蒲九公，你咪想引阿翁小姐出嚟啊嘛？係咪啊？阿蒲九公，你曾經有講過自己，又話自己係法律專家，嗱點啊？依家係咪揭穿晒啊？又咁繼續講埋落去啦吓。44分04秒你咁樣講嘅。第三個咧，需要負責任，最大問題係一個專業人士，冇可能一個中國政法大學 PhD。畢業會唔知道呢啲嘢係唔做得，點樣啊 settle 一個新嘅人設俾阿 Hugo 係咪？知啦，咁就話咧
跟住喺46分56秒咧就話第4個需要負責任嘅係螢火蟲。好啦，咁啊之後最後啦喺1小時14分17秒，阿蒲九公啊咁樣講，告導遊嗰個咧就唔係我，告導遊嗰個咧係其他受害者，我係會協助佢哋嘅。今次呢件事如果唔係導遊佢主動告我嘅話，其實證據鏈係不足，正係因為導遊今次主動告我，所以就 confirm 咗佢係導遊哥哥，證據鏈就完全被充分。咁啊，俾翻個疑點你啦，咁啊提翻個質問俾翻你啦，蒲九公。咁啊，蒲九啊，咁啊去到廣州海珠區，一路係咁搏命叫住招 X 傑。嗱，唔係叫導遊哥哥喎，就算當晚招 X 傑真係有報警，佢都唔會用導遊哥哥名義啦，係咪啊？咁點解佢喺2026年3月31日喺龍鳳派出所，然後再去辦案中心，就證明到招 X 傑就係導遊哥哥啦咩？同埋你哋認識嘅導遊，佢會唔會咁蠢去派出所嗰度去證明導遊哥哥等於招 X 傑咧？你哋話我知咧。你哋所認識嘅導遊哥哥有冇咁死蠢？你哋話俾我知。咪就係咯，由始至終全部所有嘢全部都係一場擺拍。我哋咧可以咧將我哋咧所有節錄裏面蒲九裏面嗰啲 information，我哋咧可以擺喺貼文度俾大家參考下，冇所謂嘅，俾大家參考下，了解一下。你再聽翻蒲九公嗰個節目，喺4月1日開封府嘅節目叫咩啊？報平安，詳細講述 Hugo 現況、導遊哥哥事件。誰知過呢條片度，大家慢慢聽下咯。咁啊之後再睇翻我哋今日嘅節目，大家再細心諗下咯。咁啊，知道係咪？我講多一個資料。我講多一個資料。好，八姐出嚟交代嘅嗰個直播，19分40秒，佢話我今日喺派出所冒住被拘留嘅風險，如果喺派出所嘈交，我會被拘留。我見到佢唔出聲，可能佢係慣性唔出聲。我聽佢講嘢唔夠10句。佢同蒲鋒鋒入咗去落口供，然後佢同蒲鋒鋒嘈交，佢話冇做過，我邊有放你嘅資料上嚟？然後我就衝入去對住佢鬧啦。所以咪話咯，成班人都冇夾口供嘅，又唔夾口供，咁啊之後咧就係大家你吹我作。其實咧香港人真係好蠢嘅，我可以咁樣講，就係俾呢啲人咁樣擺拍之後，呃晒咁多嘅錢。俾呢啲咁嘅人，我哋咧只不過想點醒翻一啲蒲九公嗰啲粉絲，你哋聽翻清楚，蒲九公喺嗰度不斷咁樣喺個節目度搭雞棚啊，建立人設，講到自己幾咁正義又賣慘，呃你咩啫？呃你課金俾佢咯，貪你咩啊？貪你夠老襯咯，貪你哋啲香港人夠老襯咯，係啊，呢啲。只要賣下慘，我喊下幾滴眼淚之後，你哋即刻個課金俾你咯，係咪啊？我之前喺我自己節目度都曾經已經有2次都講過一啲事情啦，係咪啊？即係講翻一啲出面喺國內有啲佢擺拍一個 setting 一個賣慘人設俾大家，之後再去呃啲聽眾課金，講過好幾次噶咯喎，已經咁都仲唔明白嚇？你哋唔好忘記一樣嘢，我要提翻你哋一次，你哋記唔記得阿八姐同埋柒碌柱都係追擊河馬嘅？後來河馬同阿可伯兩個俾人拉咗襲擊，記唔記得上庭嘅時候，成班人話咩去飲茶去咩？你記唔記得？喂，其實我手上係有足夠嘅證據，證明你八姐同埋柒碌柱係想揾可伯合作，你哋有咁樣提出過嘅喎，你哋唔好扮嘢喎。咁到底你哋追擊河馬，到底你哋追擊河馬係爭緊流量啊，定係真係追擊河馬呢？好明顯嘅喎。好嗱，你講呢樣嘢，我先同你講。你講呢樣嘢，我同你講啊。我講個真實嘅情況你聽。呢件事我知咩事嘅，我講我知道嘅真實版本你聽好嗎？我而家喺呢度講，冇人講過噶，我知呢件事。獨家。我唔知講完啦，你哋可以問下翁小姐，我講嘅嘢到底正唔正確？你哋講緊阿水偷阿 Hugo 嘅料去做直播，你哋話翁小姐揾 Hugo 和解咗，成件事嘅實情係乜嘢？ Hugo 所得到嘅料同翁小姐所得到嘅料係嚟自同一個 source 嘅，就係內地嘅嗰個叫做
小說。阿水佢用嗰個料係 from 翁小姐，翁小姐係 from 小說。另一方面 Hugo 得到嘅料係份小說。而點解最後阿水會道歉？你哋去問翻阿水，唔好問我。我講個實情俾你哋知。Hugo 知唔知自己屈咗阿水？我話俾你聽，佢完全知道。呢個就係我知道嘅內情啦。導遊，你滿口大話，你大話真係多到不得了。你嘅大話同蒲狗不妨多樣。如果講污糟嘅話，喺我眼中，你同蒲狗一樣咁污糟。你兩個都係講大。好。點解阿水要食呢隻死貓？你哋去問阿水啦。如果阿水想講嘅話，我同阿水嘅關係大家知啦。我同大家講過，我同阿水一世都唔會和嘅。我對阿水恨之入骨，因為我曾經當過佢係好朋友。你哋記得我做過乜嘢㗎？你哋記得我對阿水做過乜嘢㗎？阿水半年時間肆無忌憚咁，冇阻止佢嘅聽眾嚟搞我，最後喺佢嘅節目裏面係咁嗌我契弟。半年時間我做節目，我叫大家唔好提阿水個名，我見到留言我都唔會讀，我一路對阿水忍讓，最後佢契弟我，佢仲話自己冇朋友，我好嬲，我心裏面諗，明明我當你係朋友，你當我係朋友，點解你可以公開講自己冇朋友呢？然之後我就去揾阿水當我係朋友嘅證據，點知我揾到阿水同我親口承認佢同人哋 cybersex 嘅錄音，我播完嗰個錄音出嚟，阿水從此就冇再搞過我啦，收晒聲，佢冇回應過，佢親口同我講話自己同人 cybersex 嗰個錄音，佢冇同公眾交代過，佢喺早前同公眾交代話嗰啲猥褻嘅照片係 AI 嚟嘅，我播出嗰個錄音係屌打阿水，掌佢個嘴，我嬲，因為佢同公眾講佢冇朋友，明明你當我係朋友，你有感情事你都同我分享，你會問我意見，竟然最後你話唔當我係朋友，仲要終日嗌我契弟，所以契哥嘅名由來就係、好啊，我認契弟，以後你係我契哥，你哋大家記得啊，係咪啊？嗰啲紫薯相你哋大家睇過啦，我會爆阿水 cybersex，我會唔會啊？我會唔會係同阿水會和啊？我去到今天再講多一次，無良軍師丁偉堅，我一世都唔會同你和。我唔知你幾時會再陰我，不過我冇打你落水狗。我見到你而家都好慘，我冇加一腳落去。仁至義盡噶啦，唔中意我食煙嘅朋友，你哋可以走啊！我要保持我思路清晰，所以我要食煙啊！你覺得好難睇嘅，你直接走就得噶啦，或者我 block 你好冇？我講頭先嘅真相出嚟，我唔係要幫阿水講說話，但係我將我所知嘅好公平嘅咁樣講出嚟，因為我去到今天我都講，我希望我能夠對事不對人，而我對阿水嘅報復，我將佢承認自己同人哋 cybersex 嗰個錄音播出嚟嗰一件事係對人不對事，係我對佢作出嘅攻擊，應該咁樣講，係我對佢作出嘅還擊，我冇後悔過，但係咁樣做道唔道義？我坦誠地話俾大家聽。咁樣做係唔道義，一啲都唔道。但係我做咗呢件唔道義嘅事，我令到阿水收晒聲，從此佢冇再攻擊我，即係話我做嘅嘢係奏效啦。我能夠令到佢收聲，我令到佢收聲之後，我又冇再追擊佢，我冇再追擊，我冇後悔咁做。但係我對阿水咁樣做，我有冇協議？我有協議，但係我唔會同阿水道歉，因為你喐我在先，我要還擊。你踩我一腳，我踩翻你一腳，就係咁簡單。如果要拉嘅，兩個人打交就一齊拉，可惜呢啲嘢唔成案，呢啲攻擊唔成案，所以佢對我嘅攻擊唔係案件，我對佢嘅攻擊都唔係案件，呢啲係口水交。但係我放無良軍師錄音出嚟，的確係邵子峰唔道義嘅做法，但係你無良軍師逼我嘅，我見到你收咗手。冇再對我攻擊，我就唔對你再作出攻擊。呢個就係我自己能夠做到嘅事。我冇話我播佢錄音係啱，呢件事係唔啱嘅，但係我唔會同佢道歉。你哋明我立場啦。今集嘅資訊量好多，我會去放一個 Google 嘅連結喺我哋嘅呢幾個直播嘅描述裏面，會放出一個 Google Drive 嘅連結，你哋會睇到一份 PDF。呢份 PDF 係我哋今日所講嘅內容嘅所有 detail， 包括晒所有我哋講嘅影片嘅 time code、影片嘅內容，同埋我哋對蒲狗嘅講法嘅質疑，成份 PDF 完整會放出嚟俾大家再去對住嚟睇。你哋可以對一對我哋呢份 PDF， 我哋今日講嘅說話有冇加鹽加醋，有冇扭曲到蒲狗講嘅說話，你哋全部對得。因為我想我哋呢一集嘅節目能夠流逝，唔需要再 delete 咗佢，所以今日我哋用呢種形式
嚟去做呢個直播，唔能夠去播我哋對家嘅聲帶，所以要麻煩大家，如果你哋真係要做比對嘅話，我係提供晒足夠資料俾大家嚟做比對，唔係齋講。係啊，我今日所講嘅嘢，講無良軍師嘅嘢，其實係幫咗佢嘅，係，但係我無意幫佢，因為佢係我仇家，我唔會原諒阿水嘅，我唔會原諒阿水嘅各位，但係我做翻我自己認為做得啱嘅事，我同阿水嘅仇恨係一件事，而呢一班大陸嘅博主嚟香港想侵略 YouTube， 用擺拍嘅形式去課金，呢件事我必須要拆穿。多謝我請我食煙，好，留翻少少時間俾大家提出問題，然之後我哋再講多少少嘢，關於我哋其他對家，包括咗霸氣狗同埋肥鵝，我哋會繼續對你兩位作出回應，一陣間會對你哋作出回應，但係我而家先睇你哋嘅留言，睇下你哋有啲咩提出。我嗌醒你哋，我嗌醒蒲狗嘅聽眾，我嗌醒導遊嘅聽眾，我喺呢度今日講，我嗌醒你哋，但係我無意令到你哋成為我嘅聽眾，我講到明，唔歡迎，我唔歡迎你哋成為我聽眾，因為你哋冇資格，因為你哋太蠢，除非你話俾我聽，邵生，我完全醒啦，我終於明啦，呢幾日陸續有好多人 WhatsApp 我嚟去同我講，同我道歉，邵生，我終於明你講啲咩嘢啦，我一路都誤會咗你係販毒噶，呢幾日我收到好多呢啲嘅 WhatsApp，我好開心，你哋醒咗，你話俾我聽，我歡迎你，你哋唔醒，你哋繼續俾佢哋唔緊要，千祈唔好過嚟我度，咁蠢嘅聽眾我真係唔想要，唔好拖低我聽眾嘅質素。睇你哋留言有冇人提出質疑，唔好以為你哋俾流量我就要啊，我好有性格噶，識我嘅人都知道啊，唔係你俾我就要嘅，你送俾我就要啊，我唔一定要噶，我做自己新聞，我兩個台，我兩個新聞台，你自己上去SocialBlade 嗰度睇，我兩個新聞台加埋係我對家嘅3倍流量，每一日最少3倍，多則嘅話，我每日最少流量8萬，多則嘅話係10幾20萬嘅 view 數。你蒲狗行緊2萬零一日，我唔講你，我淨係做新聞，我流量已經夠食噶啦，我唔使靠講你嘅話題。不過我一定會用全力踢爆你，因為你個仆街冚家鏟一路喺度呃緊我哋香港人，當我哋香港人係柒咕碌，當我哋戇鳩仔咁樣冇來冇去，你班仆街做嘅嘢係相當之邪。多謝課金。仲有一樣嘢咧，我想講一講啦。呢一班人咧，佢哋過去咁耐以嚟啦，喺國內咧其實都有做過啲擺拍嘅情況出現噶啦，已經唔係第一次噶啦。而蒲狗公喺國內嘅抖音度，佢其實已經係臭名遠播。你哋仲相信佢打擊河馬、欺凌河馬，所有嘅嘢全部都係盡在佢嘅掌握之中。大家諗一諗翻啦，流馬車孭緊寶噶，流馬車孭緊寶去追擊河馬，會唔會好容易會引起一啲公眾恐慌啊？流馬車冇咁上下把握，佢會去做 double standard， 媽媽妹妹 double standard。你係蒲狗公，double standard，OK？你係蒲狗公，OK？我上次同你講過啦，鳳初，double standard 就係蒲狗公，佢 double standard 啊，絕對係啦 ，double standard，用得 double standard 呢個字就係蒲狗公用假 account 走入。W 張，我留意到你最近我直播你都有嚟，我知道你係導遊粉，本身我對導遊係冇任何惡意嘅，只不過我喺查呢成件事嘅過程裏面，我查到佢相當可疑，而我同佢冇任何交集，我唔需要幫佢隱瞞任何嘢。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多謝課金啊！阿柯爾國圖呢個字咁樣讀噶，喂，阿柯爾國圖，係啊，阿柯爾國圖，我見你今日晏晝唔識讀，我見你今日晏晝唔識讀，我都學咗一排啊呢個字先讀到啊，係啊，我都喺度諗咗好耐，係啊，我唔會 block 你啊，你放心啦，係啊，我都將你哋嗰啲全部嗰啲咩小巴啦 BB 啊。阿 Lily 啊，嗰啲全部放晒出嚟噶啦，你即管嚟入嚟直播間嚟鬧我啦，冇問題啊，真係啊冇所謂啊。大家冇提出問題，可能大家需要消化，咁你哋不妨可以喺呢一集直播呢幾個直播嘅視窗，你可以喺下面度留言去提出一啲疑問，我係會，如果喺我自己嘅台嘅話，我係會用語音嚟答你哋清清楚楚，因為而家呢個 YouTube 有呢個新功能，我哋可以用語音嚟去回覆嘅。OK， 好，我哋講凍齡阿豬媽，你支持阿流馬車係證據確鑿，你話你課金係課金俾阿蒲狗公，唔係
唔係貨俾流馬車。啱，嗰個直播係蒲九公訪問啊流馬車，但係邊個讚流馬車好有才華？喺直播裏面嘅留言 cap 晒喎。多謝阿 Jenny， 冇錯，宣布一個好消息，今日香港新聞頻道超過咗1萬訂閱，多謝大家嘅支持。而家我揸住咗2個台。香港新聞頻道有1萬訂閱，同埋最快新聞有2萬訂閱，比起我以前一個台有13萬，爭好遠。但係唔緊要，慢慢做，慢慢都得嘅。我有嘅係時間，而且坦白講，我而家嘅流量係比以前高咗好多。自從我做咗新聞之後，我嘅流量高咗好多，因為我吸咗一班會睇新聞嘅客。嗰一紮客仔，佢哋未必會睇我哋嗰啲鬧交，未必會睇我哋嗰啲踢爆，但係會每日睇我嘅新聞。佢哋睇到好多。聽眾係睇到我哋每日做新聞嘅誠意 ，OK， 每日去報道，絕大部分係關於香港嘅新聞。呢樣嘢係我哋咁多個台每一日堅持做緊嘅嘢，而呢個成績係有目共睹嘅。我嘅流量比以前13萬台嘅時候，雖然我而家揸得2個台揸得3萬訂閱加埋，但係比起我13萬訂閱嘅時候，我嘅流量係更加高。因為以前我係冇做新聞嘅，以前淨係講下我去報道新聞。我冇做 AI 新聞，因為我冇做 AI 新聞，所以我做嘅新聞嘅量係好有限。但因為自從我學習咗 AI，用 AI 製作新聞嘅時候，我每一日能夠製作出嚟嘅影片多咗好多，因此我默默做，去將我呢台慢慢一個訂閱慢慢咁樣儲翻嚟，去到今日開始多人睇啦。我要讚我自己，我要讚我自己嘅勤力，我亦都要俾 credit 幫我手嘅朋友，包括黑超 K， 包括其他幫我一齊去揾新聞嘅朋友，我要俾翻個 credit 你哋，冇你哋去幫我唔能夠咁快起翻呢啲台。去到今日，我唔再執着我嘅訂閱有幾多啦，只要我嘅影片有人睇就 OK 啦。而相信我嘅人亦都越嚟越多，因為時間過去咗好耐啦，販毒嘅指控係好大嘅，但係我一樣每一日自由直播，一樣自由出入境，時間證明一切。我係咪一個毒販？我有冇俾人拉？大家咪睇到咯，好簡單啫嘛。阿蒲九公終日都話冇俾人拉，唔等於冇做過。咁我話你強姦過隔離屋嘅阿婆都得啦，你咁樣講，呢啲係一啲偷換嘅概念啊，各位。佢講嘅說話全部都係偷換概念。仲有蒲九公回應你話我約聽眾出嚟食飯係呃聽眾錢。喺呢度我問一問我嘅聽眾，好多聽眾都係同我食過飯，我有邊一餐係要你哋請我食？我有邊一餐我係唔堅持夾錢嘅？我可以答阿峰哥請嘅。我可以答啊，答咗啦。再問你哋同我食過飯嘅朋友，你哋不妨喺留言板話俾大家聽，我同你哋食飯，我同你哋吹水傾偈，我有冇問過你哋借錢？我有冇同過你哋圈你哋錢？我有冇同你哋講過任何嘅投資計劃，叫你哋投資，或者任何問你哋俾錢俾我？我有冇咁樣做過？我希望同我食過飯嘅聽眾可以喺我嘅留言板度清清楚楚話俾大家聽。起碼第一個冇咯，係啦，我冇聽過喎。冇聽過有啲咩投資計劃喎，我真係冇聽過喎。係啊，我有冇去介紹毒品俾大家？有冇介紹毒品叫你哋同我買毒品？冇喎。我有冇收你哋嘅禮物？有，我有收你哋嘅禮物。麗華姐送過好多禮物俾我，多謝麗華姐。從來我同聽眾食飯都係風花雪月，每次食飯最少3粒鐘，一般都係4粒鐘。每一次我都享受同我嘅聽眾見面，因為喺呢段時間裏面我冇晒朋友，我唔敢去認識朋友，甚至我唔敢見朋友，我驚連累到我啲朋友，又或者甚至有啲朋友唔相信我。我對人充滿戒心，我嘅核心聽眾就係我嘅支柱。如果冇你哋相信我，冇你哋繼續去支持我嘅話，我行唔到嚟今日。同埋有一樣嘢我想講，補充翻一樣嘢啦。我哋呢，我本人啊，我信道理嘅啫，信現實生活裏面嘅一個 common sense 嘅啫，所以我相信邵子峰嘅。大家明唔明啊？common sense 啊，我哋係即係特朗普成日都講話，希望即係大家都要係追求翻個 common sense，就係呢啲啦，好簡單啫嘛。咁點解佢會繼續喺度聽佢禮環節曲斷章取義啊？請問係咪先？如果大家留意下蒲九公，自從遇到我之後，佢點樣啊？開始嗰啲所謂嘅人設越做越衰，又話自己點樣去打擊毒販，又話點樣去揭穿真相，到頭嚟唔夠人講就玩起底甚至乎
走嚟尖沙咀去到我富恆旅館嗰度附近啊，影個單位睇樓，大家諗下啦，佢算啲咩主播啊？請問仲信佢？我答你呢個問題，兩條路，一導遊要退場，呢個係一條路；第二條路，導遊會出翻嚟，成個問題會解決咗。呢啲咁樣嘅，彷彿佢受迫害，係會喺你哋嘅課金嗰度展現到出嚟。我嘅分析就係呢兩條路。繼續講，肥鵝，如果我哋去海韻花園嘅阿翁嗰度食燒鵝，係對你嚟講係一種恐嚇嘅話，我建議你真係馬上報警，唔好姑息呢啲恐嚇。係啊，你可以同蒲狗扮情侶去鳳初隔離拍片影相，點解我哋唔可以去海韻花園食燒鵝？相同嘅啫喎。係啊，點解啊？點解唔可以？係咯，我歡迎你報警，我就睇下你同警察講啲咩嘢，我就想睇下我哋呢啲冇案底嘅人去食阿翁燒鵝，就算有警察嚟，我睇下有咩罪可以入，我都好想知道。係啊，食飯啫喎，做食播啫喎。而我提醒你，霸氣狗，我同你數啊，你出律師信係出去我蛋糕鋪，跟住你喺你生日嗰日就走到去我蛋糕鋪嗰度揾我，你知嗰個地址係我嘅，你唔係上去整蛋糕，你係上去騷擾我，我閉路電視影咗你。證據確，呢個地址係我收你律師信嘅地址，你識得 send 律師信俾我，你就即係知道嗰個地址係揾到我哋。你上去，你 send 完律師信俾我之後，你夠薑自己單拖行上去，呢個唔係滋擾係啲乜嘢嘢？好啦，然之後未完啦，我哋去尖沙咀警署門口等你。你唔出現，但係你去報警，我估無論你用咩理由去報警都好，呢啲嘢有連帶關係，全部查得出噶，係你報警。OK， 你係咪報假案？你繼續同警察去解釋。跟住，如果聽日我哋去食燒鵝，你喺現場出現，第一，我已經 cap 晒你喺直播裏面，因為我哋會去嗰度食燒鵝。所以你要去現場出現嘅呢件事已經證據確。而聽日，例如你又打電話去報警玩我哋，話現場有毒品嘅話，咁你就係再一次報假案。我必須要提醒你，你要考慮清楚，你報唔報呢個警啊？因為你咁樣嚟嘅話，你已經係第三劑㗎啦，你好難去擺脫你騷擾我嘅嫌疑。如果你聽日仲要喺現場出現，我講過，我連我嘅報案 number 都已經準備好㗎啦，我揸住喺手。只要你一出現，加上你喺直播講你會出現，你對我嘅滋擾就係完全成立啦。係你自己申請啊，你自己攞嚟衰啊！你要記住啊，到時你就自己同警察解釋，你係唔係浪費警力，你係咪報假案啦？到時你就解釋下啦，好唔好啊？好簡單㗎咋，幾件事有連帶關係，加埋你個蠢豬喺直播裏面自己講埋。我睇下你點樣解釋，唔係一種滋擾，我有晒證據㗎。拜狗，你唔好當我傻仔啊！你當我傻仔都唔緊要，你唔好睇小喺我背後嘅地膽反擊小隊，你唔好睇小我哋呢班人，我背後係一班相當團結嘅一班地膽去幫助我去反擊你呢班仆街冚家產，仲有專業人士嚟㗎，唔好意思，唔使多，每人出一分力。你都搞唔掂，一個謝婆婆都已經搞到你騰晒雞啦。咁如果我同阿謝婆婆兩個一齊領軍去對抗你班仆街嘅話，我諗點都有啲力量啩。我個對家，你玩緊嘅係我，但係你得罪緊嘅係一班支持我嘅人，係一班無酬都要去幫我嘅人。你打唔散我哋嘅，點解啊？因為你哋做緊嘅嘢係相當之過分，好多人都睇唔過眼。肥鵝，我喺直播裏面講，我有你嘅 admin Janet 嗰張相，如果你覺得我呢個講法係構成恐嚇嘅話，我亦都歡迎你帶埋阿 Janet 去報警。我到時就會同警察講，我唔單止阿 Janet 張相，我仲有劉德華、郭富城、黎明同埋張學友嘅相，我仲有隻豬八戒張相添。我就好想知道啦，喺直播講話有人哋張相點樣構成恐嚇啊？係啊，我好想知啊，不妨報警。OK， 記唔記得15年前你當時點樣報警啊？阿肥燒鵝記唔記得啊？其實我諗警方告漏咗你一條嘅惡意訴訟，執到啦，你已經判你兩碌。聽日我同阿鳳初兩個人會去到阿翁嗰度食飯。之前呼籲過啲聽眾一齊嚟，我要再講多一次，要嚟一齊食飯嘅聽眾，請你要三思再三思。我想同你哋講，我哋去做食播，我同鳳初兩個夠做噶啦。其實唔使咁多人。你嚟到嘅話，如果你嚟到嘅話，有機會就會俾對方影你相點相。只要佢派個人入嚟，行入去間酒樓嗰度拍個片，
就點晒相噶啦。所以如果聽眾嚟現場嘅話，你必須要考慮自己嘅安全。你覺得我唔驚俾人影啊，我都唔驚俾人認得，有乜所謂啫？咁你可以嚟，冇所謂。但係稍有你擔心嘅，我都勸你，你唔需要因為撐我而去，因為我哋去做食播。我同鳳初兩個已經夠晒做，平時我哋一個人做食播啫嘛，更何況今次兩個人一齊做，哦，係咯。牛尾啱講咩啊？牛尾啱講咩？我睇下先，我睇唔到啊！快啦，本土派14億人要消滅邵子峰，你做咩唔敢返大陸？你過境就報公安拉你，大麻花大王，大陸打靶。你記住呢世都唔好返大陸。我想問下牛尾暗啊，捉賊拿贓喎，你邊度有證據啊？哦，聽啲錄音，我其實喺節目已經講過好多次啦。今時今日嘅科技，錄音不能作出呈堂證供，明唔明白？你唔好聽人哋鳩噏。喂，今時今日咩年代啊？2026年啊，唔係尼克遜時期啊，水門事件啊，有個記者爆咗尼克遜總統裏面啲錄音之後，就搞到尼克遜落台啊，唔同以前噶啦已經。唔該你醒下啦。牛尾暗仲可以喺呢度留言，就證明我冇 block 人啦，各位係咪？係啊，我都冇block人啊，我都解鎖晒。係啊，你哋可以任嚟留言㗎，咩小巴納 Lily 啊、秋兒啊、麥當娜啊嗰啲都冇問題㗎。啊，你咁中意屈人啊嘛，又話我販毒啊、毒販啊嗰啲啦，冚唪嗰啲啊，全部入嚟啦，冇問題啊，留言啦嚇，有咩好驚你哋啫？係咪先？我願意啊，同你賭都得啊，我同你去驗頭髮啊，你敢唔敢出嚟啊？你又話我吸毒，又話我嗨嘢，你敢同我賭咩？你揾咩同我賭啊？吓？阿小巴拿 Lily，你揾乜嘢同我賭啊？請問吓？你揾乜嘢要賭我全家啊？講嚟聽下。答唔到啊？口講口賠啊？要我攞同你搏啊？你咩身份啊？人又唔見吓？鵪鶉咁嘅款，恕我唔係好識講嘢啊，真係吓。得罪嗰句係咪啊？唉，食下少少嘢先。講翻阿豬媽，好啊，阿豬媽咧咁啊支持即係支持嗰個流馬車啦，有晒對話記錄噶啦，喺個直播裏面出晒啦，係咪啊？好有才華喎，阿豬媽，你當講一個性罪犯好有才華喎，我好唔明白啊！你作為一個女性，你見到佢咁樣，一位性罪犯咁樣啊，搞到咁多人受害，你咩感受啊？吓，強詞奪理啊，話人哋，請問係你強詞奪理啊？你個白痴婆，你走去撐一個屢次犯性罪行嘅一個性罪犯，佢重犯機會之高，我哋一早已經睇得出。點解流馬車會再去犯罪？我夠膽講，直頭就係你蒲狗俾咗個機會佢啦，你安排佢去追擊河馬，令到咁多人去讚美佢，佢心紅啦，佢就係要吸關注，佢個人越吸到關注就越飄，越飄咧做嘅嘢就越錯，係啊，關你蒲狗公事啊，你知唔知啊？你難辭其咎啊！仲有啊，關埋你啊，阿豬媽事啊，無厘頭一個靚女啊！走去撐啊流馬車，周圍摸人、周圍揸人波嘅人，你走去撐佢啊！你俾咗信心佢啊！你知唔知啊？係啊，我喺呢度呼籲啊！凍齡阿豬媽，你支持流馬車呢個性罪犯，你冇得抵賴。所有揾阿豬媽代言嘅客戶，我都會 send 一次 email 去俾佢哋，去提醒佢哋，你凍齡阿豬媽，我會將嗰啲證據 send 埋俾嗰啲客戶，去話俾佢哋知，你凍齡阿豬媽就係撐性罪犯流馬車嘅一個女性 YouTuber， 你作為母親，你作為一個母親，你竟然可以去撐一個性罪犯，而你繼續喺你嘅直播裏面狡辯。係啊，我今日已經鬧到你夠啦，鬧咗成粒鐘，仲喺度砌詞狡辯，強詞奪理嗰個係你啊，阿豬你話我媽。蝦女人，你話我蝦女人，呢個世界唔係男人就女人噶啦。咪咯。我好想問下啦，有啲嗰啲咩？請問各位蒲狗公先生，翁靜晶係咪女人啊？我嘅小編係咪女人啊？河馬係咪女人啊？
阿係咯，尊媽，你欺凌咗河馬幾耐啊？你個台除咗講河馬，你仲有講啲咩嘢噶？阿尊媽，你真係衰撚過河馬，你知唔知啊？你一邊欺凌河馬，一邊話我蝦女人，河馬俾你蝦咗幾耐啊？你同河馬有咩血海深仇啊？點解佢要受你咁大嘅欺凌啊？你可以話佢濫用公屋，你可以譴責佢阿伯，你可以話佢打阿伯，你可以譴責佢對聽眾冇禮貌，你可以鬧佢垃圾，但係你話河馬係走地雞喎，你見到河馬做雞啊？佢同你係同事啊？所以你知啊？走地雞啊！我估下啫，真係好笑，估下咋，你冇欺凌估下咋河馬，你冇欺凌河馬，你唔係蝦女人，你作為女人你都走去蝦女人喎，你咪仲撲街過我？你點講得通啊？呢個世界唔係男人就女人啦，我揭穿你嘅罪行就係蝦女人啊！咁呢個世界冇女罪犯啦，呢個世界女人唔使坐監啦，女人唔會俾人告啦，男人坐晒啦。根據你嘅理論，係啊，阿豬媽，根據蒲九公嘅理論都係咁啊。你同我講道理講唔通，你同我講口才你又講唔通，你乜都講唔通喎，阿豬媽。但係你喺你嘅 Facebook 嗰度圖文並茂咁樣喺舊年6月開始已經貼出嚟，指控我係毒販，冇遮我個樣，指名道姓指控我係毒販。去到今年2、3月份，我喺嗰個 post 嗰度向你提出，你都唔肯 remove。去到今時今日呢個 post 仲喺度，你逼我要告你，好啊，我就告你。適當嘅時候我就出手噶啦，阿豬媽，你即管去問清楚你嘅律師團隊。你嘅贏面有幾多？我都好想知佢哋點樣蒙你。不過你讀咁多書，你唔會唔識分嘅。邊個係人，邊個係鬼，你應該識分嘅。律師呢，就梗係鼓勵你打官司嘅。但係成數有幾高呢？唔打官司，佢哋又收唔到你錢嘅。係咯，所以佢會鼓勵你打嘅。你有冇辦法問到一個客觀嘅意見？你贏面有幾高呢？阿豬媽，我都未去做到最絕嗰步啊！你嗰張圖啊，係指控緊13個人嘅。如果呢13個人，呢度13個人有裏面啊，唔好話多啊，有3個人一齊告你，你都好麻煩啊。OK， 13個一齊擒台都好大件事啊。今日我同阿鳳初同埋阿呂成忠阿 Jo 一齊食飯，我要阿 Jo 開阿豬媽你個盤出嚟睇，我想知道你今年到底會唔會犯官非？阿 Jo 你識啊？我同你係共同朋友，阿豬媽你係阿 Jo 介紹我識嘅，當年好多年，我哋嘅共同朋友就係阿 Jo，阿 Jo 開咗你個盤，你大可以問佢。今年阿豬媽你歲運並臨啊，歲運並臨係咩嘢？我唔作多解釋啦。以前有睇我哋八字嘅節目，你大概都會知啦。簡單講，歲運並臨就係一係就威到盡，一係就閪到盡。而你個盤擺到明，今年你就係官司纏身。阿 Jo 好準噶，準到我都驚啊！阿 Jo 曾經講過啊，曾經我哋喺節目度公開喺直播開過流馬車嘅盤啊。阿 Jo 講過啊，流馬車係一定會再犯罪噶，係唔會停噶。阿 Jo 又中啦，歲運並臨，好大鑊噶。我今年同你玩啱晒時間啊！今年我個命盤同你個命盤拼埋一齊去睇，你今年唔夠我鬥噶。29年啦，29年你就有機會夠我鬥啦。咁咪睇佢拖唔拖到29年咯。我開邊個盤呢？同你呢就冇關係。我開完大樓個盤，你又話你夠膽啊開李家超個盤啦，我就話你堅。開完李家超個盤呢，你又會話你夠膽開阿習大大個盤，我就話你堅。你收皮啦！憑你咁樣走入嚟，會喐到我咩？你慳翻啖氣啦！讀課金，多謝 Mandy BB， 多謝嘉嘉，多謝 Audrey， 多謝陳志明，多謝 Bada Mario， 多謝晒，多謝 American Donald Trump， 多謝 Audrey， 多謝最愛的你 Mandy BB， 多謝嘉嘉，多謝頂住個掣，多謝阿 Oigot， 多謝 Fiona， 多謝 American Donald Trump， 多謝曼陀羅，多謝貓樣。多謝阿柯伊戈陀，多謝歌姬王子，多謝 Lolly Cola， 多謝 Danky， 多謝 American Donald Trump， 仲有未完，多謝老鳳，多謝 KK 風，多謝昂周周，多謝油麻地小編，多謝我都多謝油麻地小編啊，多謝我多謝謝婆婆啊，真係係啊，冇謝婆婆幫我手咧，真係冇今日嘅。多謝阿金蟬脫殼，多謝。時間會證明一切，同我之前講，時間會證明我係咪一個毒販，時間亦都會證明你蒲九公係唔係一個詐騙犯。我就睇下到底你坐監先定係我坐監先，到底係你退網先定係我退網先。我講過啊，我會用我最大嘅力量去拆穿你個雞扒。你呢班人係集體
跨境詐騙，總會有位入到嚟，你放心都得啦。我學識嘅嘢越嚟越多，我遲啲都可以好似阿法國西咁樣去辦法律專家都未。法國西繼續匿埋喺後面搞我啦，隨時等你出招，我亦都唔會漏咗你嗰一份。最後潘小文，你到底幾時先願意回應我？你對我作出嘅誣衊，你話我呃咗你聽眾，請你帶同你嘅聽眾，我約你去你哋就近嘅警署附近，先坐低茶餐廳嗰度對一對，到底我呃咗佢啲咩嘢，然之後我陪你哋一齊喺警署報警。潘小文，你唔使再避開我啦，回應我啦。潘小文小姐，你同法國西兩個喺後面做埋晒呢啲咁嘅陰質嘢，唔使還啊，亂咁可以屈人，做完集節目就算啦。潘小文小姐，你唔好以為你聽眾多就大晒啊！講嘢要負責任噶，包括你屈鳩阿柳爺借錢嗰單嘢啊，聽到未啊？潘小文小姐放咗啦，放咗噶啦，佢已經。我準備等住開賓慶祝啊，等開香檳慶祝啊。今日節目嚟到呢度。如果讀漏咗課金嘅話，唔好意思，因為近排 YouTube 嘅平台個顯示有少少問，未必顯示晒所有課金。如果我讀漏咗嘅話，唔好意思，多謝你哋。今日直播到呢度。補充一樣嘢喎，我想講，蒲九公啊，如果咧當日擺拍咧揾個假嘅公安咁會點算咧？請問？如果我哋實會追你，我哋實會追你呢個位啊！你放心啦，你嗰條直播，我哋 cap 晒噶啦。係啊，係真嘅定係假嘅公安咧？報公安咪知咯。係啊，到時咪知咯。邊個話我唔夠膽翻大陸啊？我跌咗張回鄉證啫，我申請翻，我咪可以上去報案咯。我請個律師揸埋啲證據，我就上去呢個龍鳳派出所，我就報你蒲九公自稱被公安拉咗，到時有片有成，有日子有時間嘅，一查就知道嗰日有冇公安經過，有冇拉過你啦。如果你咁死蠢，呢啲位你講大話，你執得啦。係啊，諗下自己想認囉柚啊，可能要。蒲九揸住我哋嗰集節目，睇下自己嘅破綻喺邊，然之後睇下有冇能力逐一堵塞翻嗰啲漏洞啦。因為你入邊嗰啲位呢，你呢次玩咗呢扎嘢呢，牽涉咗刑事嘅，各位，呢啲係刑事罪行嚟噶。你講到嗰啲拘留所俾人撻住喺入邊咁辛苦，咁我相信你都有呢方面嘅經驗或者知識嘅。咁既然你知就好啦，佢話咩？佢話佢翻牆做直播，佢問嗰啲外貿公司咁點樣啊？唔翻牆咁點啊？咁嗰啲外貿公司咁點啊？你留翻同個官講啦，你唔好同我哋講啦，我唔識啊。你係咪外貿公司呢？你翻牆做直播，你係咪做緊外貿生意呢？係咯，你解得通嘅，你就同公安解釋啦。係咯，有咩所謂啫？外貿公司，我做一個好市民，我去見疑即報啫嘛。係啊，蒲九，你蝦我跌咗回鄉證啊！我作為一個愛國愛港嘅香港人，我隨時都可以申請翻啊！我白手噶，我冇案底噶，蒲九公，我點解唔翻得大陸啊？你當我係乜嘢啊？政治犯啊？毒販啊？我白手噶，我案底都冇噶，我平時最多係亂過馬路啊，或者係違例泊車啊。OK， 我犯嘅罪行最多係咁樣嘅啫，亂拋垃圾啊，我都未試過俾人話我亂拋垃圾啊。OK，熱心市民邵先生呢個名幾好喎，你咪到時睇下我翻唔翻到大陸咯，我又學下你咁樣咯，我同阿鳳初兩個去嗰啲夜市嗰度食嘢咯，又一齊食下魚咯。不過昆江夜市啊嘛，我哋就唔會喺直播裏面咧一邊食魚一邊教人哋自己喺淘寶上面淘一個咧割包皮神器，喺屋企自己割包皮嘅呢一樣嘢，我哋就唔會做啊！你就做得出，你好嘢。係啊，割包皮神器。唉，有咁夜啦，搞到唉。蒲九割包皮神器啊！
你係一個錯誤嘅醫療資訊啊！你知唔知啊？報告舉得你喎錯誤醫療資訊啊，舉得你啊！你知唔知啊？喺呢度呼籲啦，任何台啦，如果提供一啲錯誤嘅醫療資訊，你哋會點做啊？各位，你哋話俾我舉聽啦報。佢咯我問下你哋，send 信啊，俾佢如果你哋都得㗎。你哋發現有 YouTuber 去發放一啲錯誤嘅醫療資訊，你哋會點做啊？你哋講俾我舉報佢啦聽，笑咗成晚係嘛？開心就好啦。開心就好啦，真係開心就好。哦，原來係佢啊，會表揚佢係咪啊？啊，表揚佢 OK 好啊，冇問題啊。嗱，我冇叫你哋去舉蒲狗啊，我叫你哋去舉報一啲失實嘅醫療資訊。OK，嗯，呢個係完全失實嘅醫療資訊，係違反咗 YouTube 嘅規則㗎。阿蒲狗，你有咩問題啊？有冇證據啊？佢哋真係你咁似報警蒲狗嘅，喂，咁似蒲狗講嘢嘅，喂。唉，點啊？啊，徹夜難眠啊，係咪啊？哦，瞓得好辛苦啊，最近呢輪 show 都唔係好睇喎，你都啊，仲有啊，唔好話我冇人睇啊！我而家1500幾人啊，加埋係咯，睇緊啊，講緊你啊，踢爆緊你啊，三個台蒲狗，踢爆緊你啊！係啊，我相信呢度好多導遊粉啊，喺度噶，啲蒲粉都喺晒度噶。阿蒲狗狗啊，有冇諗過咧？翻嚟香港咧，會唔會發生啲咩事啊？有啲粉絲如果揾你嘅話，點搞啊？啲課金支持咗你好多嗰啲啊，係啊，有冇諗下？考慮下喎，講大話呃人喎，係啊，阿蒲仲要不狗，斷講大話喎。你睇下到時係我踢爆你定係你踢爆我咯？你睇下邊個落鑊先咯，好唔好啊？啊，講完好，係咁，係咁，多謝你哋，曲終人散啦，拜拜。拜拜。嗱，最後咧要提一提大家啦，見到片尾咧有幾格嘅畫面啦，呢啲咧都係屬於我哋其他嘅影片，有其他唔同嘅題材，咁啊大家不妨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啦，多啲選擇或者 share 俾唔同嘅朋友，多謝你哋嘅支持，係咁先，拜拜。